Hello，大家好。咁依家咧又係傾偈嘅時候啦。咁今日有咩講啊？不如講下啲生意經啊。我自己咧就唔知點解，突然間咧就多咗好多人咧就同我攞貨啦。而嗰啲好多都係嗰啲即係嗰啲公司啊，你知道嘛？即係唔係話 individual 嘅人嚟攞貨咁樣樣。咁更唔好講咧，就係即係我有個係做 treatment 嘅診療室咧，咁生意亦都十分之好。即係但我就冇接太多，因為我只可以做咁多。咁我亦只係可以即係我只係可以接咁多，因為我亦都唔想做到五勞七傷咁樣樣。咁所以我就定咗咁多客，除非有客即係唔做住咁樣樣，我就會接啲新嘅，否則的話咧，我就唔會接噶啦。咁我只係想講咧，其實一直以來咧，我都有講好多生意經嘅，我一直都係按住我自己講嘅嚟做。咁其實我而家搞咗我間公司10幾年啦。咁喺呢個時候咧，其實我只係需要睇下人哋我間公司嘅存在，同埋睇下人哋我做啲乜嘢嘢咁樣樣。有時分享下一啲嘢咁咧，就基本上已經有生意翻嚟㗎啦。我就唔使好似嗰啲新成立嘅公司咁樣咧做得咁辛苦，因為喺依家嘅咁嘅經濟咧，啲人咧就唔係好想試新嘢嘅，通常咧都係揾翻嗰啲已經有基礎嘅嘢咁樣樣去嘗試，所以就十分之離我哋呢啲咧就已經做咗好多年，立咗好多年嘅公司咁樣樣。即係所以咧，依家做咧就易咗好多啦。咁依家問題，因為我哋美國嗰邊咧有呢個好重嘅關稅咁樣樣，即係變成揾貨嘅問題。但係基本上咧，無論即係我做嗰啲精油珠寶啊，或者係一啲首飾，加埋我做嗰啲 aromatherapy 嘅產品咁樣樣咧，基本上咧我都可以捱到今年年底嘅。咁跟住落嚟點樣樣咧，就睇餸食飯，睇下點樣樣先算啦。或者我會出一啲自己設計嘅首飾咁樣樣都唔定。所以咧，我自己當然手藝就睇下做邊啲啦。嗰啲好精巧又要用嗰啲工具，嗰啲又扭嚟扭去嗰啲咧，我就揾阿 James 做嘅。即係佢就呢啲嘢咧就難唔到佢嘅，所以嗰啲困難嗰啲步驟咧就揾佢做，我就做嗰啲設計嗰啲就已經得㗎啦。咁可能我會出自己設計嗰啲。其實我中意自己設計嗰啲嘢，因為我對嗰啲顏色造型咧，我自己有一定嘅要求咁樣樣。咁即係嚟緊咧，我仲有3個雜誌嘅訪問啦。咁我就完咗今年，咁要到年底10月之後咧，先至會再考慮咧，即係做下啲訪問咁樣樣。即係即係一來又要冇咁多嘢講啊，係咪先？你講嚟講去都係嗰啲，人哋都會悶啊。即係但係咧，我會繼續咧就響 social media 咧就分享嘅咁樣樣。另外咧就係、大家有冇覺得我啲皮膚好咗好多啊？即係原本有一啲仲有少少缺陷嗰啲地方都唔係好覺有咁樣樣。即係覺唔覺咧？我嗰個面型咧又細咗咁樣樣，即係個人又後生咗咁。我覺得啊，咁我梗係要同大家分享下啦。即係大家買唔買咧，就食嗰啲嘢咧就另外講。即係我發覺嗰啲嘢有效咧，就同大家分享下咁樣樣。
即係咧嗰隻 Juice Plus 真係響 anti-aging 啊！我最初食咧諗住係我買 Omega 啊嘛，我最初食只係因為想 nourish 我嘅腦部咁樣，我就發覺咧就即係 Foggy Brain 就少咗啦，即係大概80%咁樣，少咗80%。咁跟住嗰個，即係我幫嗰個人買嗰個咧，佢咧就俾咗嗰個即係 trio 俾我啊，有 fruit 啦、veggie 同埋 berry 3隻嘅嘢俾我。咁跟住即係咁跟住咧，佢就俾咗嗰隻嘢俾我，我咪食咯，係咪先？一日2粒咁樣，我就食咗。咁即係食咗之後咧，咁咧就十分之有效啊！即係我基本上我覺得主要就係我分享過咧，主要就係 Omega 嗰個 Omega Blend 嗰個作用咧就大啲嘅，尤其是即係其他嗰啲嗰3隻 Trio 都係咁上天花，但係都唔平㗎喎。你3隻如果買3樽食4個月咧，都320蚊。咁於是乎咧就唔好意思啊，我唔知個電話有啲咩問題。於是乎咧，我都係決定買嚟食，因為食咗之後咧，即係眼袋咧，我有少少好輕微嘅，但係就唔係好覺啦。眼袋咧就冇埋喎，即係最主要我敷面膜嗰陣時候，即係你知我基本上日日就敷一張 sheet mask 噶嘛。我基本上敷嗰啲 sheet mask 嘅時候咧，吸收得特別好啊，尤其是由眼嗰度咧，咁咧就連嗰啲眼袋嗰啲咧都緊緻咗，同埋細咗好多，基本上係冇零咁滯。咁你知啦，我而家用緊 iPad， 我用 iPad 呢隻最新嘅 iPad 咧，基本上應該冇 filter 嘅，我冇用 filter。亦都冇用修圖咁樣咧，就拍呢個出街就係用 high definition 校到60咁樣，30其實就個畫面質素比較差啲，咁就校到60咁樣就同大家見面。咁你知我唔化妝㗎啦，係咪先？因為我個人好懶。咁唔單止係咁喎，我個朋友仲同我講，問我係咪剪過髮嚟喎，話我啲頭髮好好睇喎，今次剪得。我話我自己剪，又唔見佢之前讚我，點解今次讚我？我係食咗呢個 Juice Plus 嗰個 Omega Blend 加埋嗰個加埋嗰個 Trio 咧，佢就讚我。不過啲頭髮又真係幾好喎，即係我咧就用啤酒洗頭，用我嗰個 hair oil， 再加埋依個食 Juice Plus， 我唔係幫呢個，我同呢間嘢冇關係嘅。咁咧我就雖然我識佢嘅投資者，但係我同呢間嘢冇關係。即係連我都使咗，我使咗400幾500蚊嚟買嘅，自己即係阿邊個啲錢，咁碌鬼咗佢張卡去買。我遲啲可能買埋佢個 powder，即係 chocolate 嗰個 vanilla 我就未食過，因為嗰個人俾我試嗰個係chocolate 嗰個，我覺得幾好喎。即係，但係 powder 呢個唔急嘅，最主要就係嗰個 omega， 最主要就係 omega。如果你嘅 budget 有嗰個限制，我就提議你買 omega。如果你 budget 鬆啲咧，就 omega 加埋嗰個 trio。如果再鬆啲咧，就 omega 加 trio 加埋嗰個 chocolate powder。即係我除咗食呢啲之外咧，有食中藥粉㗎喎，即係我食嗰個石斛加花旗參。另外咧，我又食嗰個茯苓白珍粉啊，我喺天湖嗰邊買嘅，即係但係就 local warehouse 發貨。又食佢嗰啲，哎呀，總之佢嗰啲咩粉中藥，即係按中醫理論溝嗰啲粉咧，我全部買晒翻嚟去試咁樣。咩又杏仁700粉啊，咩又乜乜乜乜藕粉啊，咁乜都攞嚟試咁樣。咩豆漿粉、燕窩豆漿粉啊嗰啲，燕窩豆漿粉就弱啲，但係其他嗰啲
即係中藥名聽嚟配嗰啲咧就幾好噶。我又買埋田七粉啊，未食啊。咁即係好多呢啲粉咁啊，買嚟食啦。我仲有用佢喺佢嗰度買嗰隻，你知唔知呢隻嘢好喺邊啊？呢隻嘢咧成日攞嚟同唔知其他咩牌子嚟到比較，但係呢隻嘢好喺邊啊？我同你講，水汪汪，即係水嘅，即係個質感係水咁樣樣。你夏天啊，你淨係想噴啲水落塊面度涼咗塊面啫嘛，你根本就唔想搽 cream，又唔想搽 lotion，乜都唔想搽嘅。我同你講，所以呢個嘅 texture 咧就十分之好。我真係買咗呢隻嘅啫，即係3支咁，即係個 texture 十分之好咧。就有我唔係賣廣告啊，即係咧佢係水質嘅，你知道嘛？佢水質搽落塊面度咧就涼浸浸咁咧，就淨係單係呢樣嘢就係嗰隻牌子真係比唔上。即係你問我有冇效，都有啲效嘅。咁可能我個問題唔係太大，所以我覺得有效。即係你睇你自己嘅需要咁樣樣嚟到決定咯。咁另外用乜啊？我仲有買，哎呀，我買咗呢支啊，佢個名好聽啊，咩啊 ？Rice Milk Glow Replenishing Rice Milk， 見係 rice 咁啊，又買咁樣樣，即係就買咗呢個同嗰個咯。即係其他嗰啲我間中都有買 Atomy 噶，嗱，冇呃大家噶，我都買 Atomy，因為我中意聞呢隻嘅味道，嗰隻花香嘅味道，所以我用完之後可能都會買嘅，尤其是嗰個安培嘅。嗰個安培可能我都會買嘅，所以即係我中意嗰陣味道，就好似我會為咗味道咧要買某啲牌子嘅，好似 Sisley 啊。你講開又講啦，你知唔知我都有買 Trader Joe 嘅洗頭水，其實嗰隻洗頭水咧都 OK 嘅，我覺得。咁但係咧一搽落個頭度咧，你聞到佢陣味，其實都唔差嘅喎，佢陣味。最衰就係我用慣嗰啲貴嘢，聞慣嗰啲高級味道啊，你知道嘛？我突然間就同 Sisley 嗰啲比起上嚟，你知道梗係比唔上啦，你知道嘛？即係質感 OK 喎，但係就香氣就絕對比唔上，即係但係冇辦法啦，為咗我都要慳錢。即係其實我可以唔慳都得，因為買嘅 Sisley 嘅洗頭水都唔係好貴啫嘛，洗頭嗰啲用品。即係最大問題就係，你知唔知依家咧啲經濟咁樣，大家都喺度咁捱，你自己仲係咁享受咧，原來個心都會即係你會覺得 guilty 㗎，你知道嘛？當你決定買唔買嗰啲名牌嗰陣時候，你會覺得 guilty。即係我買 Tiffany 嗰啲係冇 guilt 啫啦，因為我係為咗工作㗎嘛，你知道嘛？即係同埋我亦都唔係買太貴啦，500蚊一個，500蚊美金一個手鏈喺 Tiffany 嚟講算係好平㗎啦。所以我就咩咯，即係買咗2個咁樣樣，即係嗰個我交咗貨俾 Real 啦，咁咧佢哋有個男人咧就嚟收貨，佢睇到個紅色咧，佢話哇！佢中意個紅色喎，反而佢話，但係咧呢個紅色同嗰個 Tiffany Blue 咧，兩個一齊戴起上嚟咧，個 contrast 好好睇嘅咁樣嘢，即係證明我喺 fashion 度都係有啲眼光。即係呢個就係咖啡加天湖買嗰個咩啊，紅豆紅棗唔知乜鬼嘢，即係嗰個粉啊，將佢加埋一齊嚟飲咁樣樣咧就咩咯，即係咩咯？即係我見到好多人咧就講嗰啲保養嗰啲。你到咗某一個年紀啦，你後生嗰陣時候咧，你嘅面色咧係十分之好噶喎，即係就算你蒼白都係有嗰種令人睇咗即係有嗰種青春嘅氣息嘅，你塊面即係透露出嚟。咁你年紀大咗之後咧，你就慢慢
變得蒼白無華、面無血色、眼神咧都係頹敗咁樣樣，即係呢個係一個腦咧會經歷嘅過程，除非你用化妝去冚咗佢嘅啫。即係你唔化妝嘅話，即係依家你就有 AI 啦，係咪先？即係出鏡嗰陣時又可以修圖咁樣樣，即係所以嗱，我仲有 La Prairie 嗰啲嘢嘅，嗱，仲有好多㗎，我仲有 La Prairie 嗰啲嘢都未用完，用完之後啊，如果你問我 La Prairie 用邊隻好咧，你絕對要買依隻 affordable 又 affordable 嘅，佢有隻磨砂。佢個磨砂咧真係十分之好，你用完佢個磨砂之後，你塊面真係好似唔同咗。但係佢嗰個磨砂咧都要200幾，我記得我印象中都記得咧，就200幾蚊美金。即係如果你仲有錢，你想用呢個牌子，但係又唔可以買太貴嘅話咧，我覺得你最要買就係嗰隻磨砂。你洗完面磨完，即係好輕微嘅磨完之後咧，就成塊面都唔同晒。但係如果你追求嗰種氣味啊，你知道嘛？Sisley 咧有隻橙味磨砂咧，就係俾朝早用嘅嗰隻咧，即係純係味覺嘅享受。我覺得純係味覺嘅享受，即係 improvement 唔係太多，但係咧就純係俾你朝早味覺嘅享受咁樣樣。即係你可以睇下你自己要嘅係乜嘢啦。即係鬧咩咧？我中意佢嗰隻 cleansing lotion。其實鬧咩嘅洗面都幾好，我全部用過晒。鬧咩乜產品我都用過晒，除咗有顏色嗰啲。即係，其實真係幾好嘅。你睇我用嚟用去都係去翻鬧咩嘅，即係你就知啦，知道嘛？雖然我有時都變咗心，但係基本上我仲會用下又翻去鬧咩嗰啲產品嗰度咁。即係依家食咗 Juice Plus，我就唔使鑊用咁多佢嗰啲50幾蚊一張嘅面，即係 sheet mask 啊，你知道嘛？你估50幾蚊一張 sheet mask 平咩？就係用得嘅一次，即係無形中又即係你冇辦法，呢個經濟就係講 cost saving 噶嘛，即係大家慳得就慳咁樣樣，即係仲有咩護膚嗰啲啊？即係大家唔好以為呢個化妝水啊係多餘嘅，絕對唔係。你如果買到好嘅化妝水咧，其實咧對皮膚咧係真係有幫助嘅，即係亦都 prepare 你嘅皮膚咧容易吸收。但係記住，你如果靠 outside in 咧，你可能使成10000蚊咧都冇使成400-500蚊嘅 inside out 咧咁有效嘅，你知道嘛？同埋即係個效果咧係唔一樣，即係好似我冇話咗，我食咗 Juice Plus 之後咧，我做 sheet mask 咧係吸收得特別好嘅，即係所以可能都影響咗嗰啲化妝水。有啲人覺得搽咗冇乜嘢，即係但係會唔會你身體缺少咗某啲嘅營養而影響咗你吸收，即係個吸收能力啊？你知道嘛？即係呢樣嘢我都係今次食 Juice Plus 咧，我先至發現原來身體響比較充足嘅滋養下咧，係特別容易吸收嗰啲 skin care 嘅成分嘅你嘅皮膚。即係除咗我以前講嗰啲，你用唔用 red light therapy 啊，用唔用 infrared 啊嗰啲都有影響，但係都係比唔上 inside out 嘅。我同你講，即係都有 improvement，但係你絕對比唔上 inside out。所以你由 inside out 又 outside in 嘅話咧，你皮膚咧絕對係頂級嘅。即係我呢啲就係我唔係靠，即係你知我又唔係明星啦，我亦都唔係 model，我就係娛樂性質揾玩下。即係呢樣嘢對我嚟講咧就影響唔大嘅。即係但係如果你係靠張面咧去食飯嘅話，
咁你要 inside out 又 out 晒煙咁樣樣，兩樣一齊嚟咁樣樣咧嚟到 keep 住自己塊面，即係樣係好貴嘅，你知道嘛？即係咁 keep 飯。即係至於打唔打 Botox 咧，其實我都想去打針，即係我打針就唔係打 Botox，我想打嗰啲 hydration 嗰啲針。Juvederm 出咗好多嗰啲 hydration 嗰啲我想間中去打下咁，唔使咁辛苦啊嘛，日日搞咁多嘢，咪打一次咁啊，維持半年到8個月咁樣咁啊，輕鬆好多噶嘛，同埋你打一支針，你打針可能平過你8個月係咁搞咁多嘢，同埋嗰啲冇 Botox 嗰啲咁傷皮膚，因為嗰啲可以入咗身體之後咧會出翻去嘅，基本上係，即係我就依家揾錢咧，反而揾多過經濟好嗰陣時候喎，所以其實我生活享受真係可以好啲嘅，即係再加上咧，依家好多人咧就問 sponsorship 啊，即係我嗰啲活動咧要做 sponsor 咁樣，即係又減輕我啲負擔啦。即係我要同 Ikebana 嘅老師講下，即係 tea ceremony 嗰個就好易話為嘅，基本上我話事就得㗎啦。即係但係 Ikebana 嗰個咧就比較有原則啊，做事，所以咧要同佢傾下先。咁咧，因為我冇定嗰個 minimum 係幾多錢，咁我唔知佢要唔要定啦。即係 tea ceremony 你求求其其就得㗎啦嘛。即係咁啊，可以補貼下，即係補貼下我嗰啲租房錢啦。我每次都要，除咗犧牲我個 credit 之外，仲要另外揞多200蚊，好貴嘅。即係喺洞邊嗰度租個地方咁樣，但係佢可以 guarantee attendance 㗎。即係你冇計咯，你係咪你要 attendance 啊？咁要 attendance 就要抌多啲錢落去噶啦嘛，即係你 promote 嗰啲嘢咧又高價好多嘅，咁就我可能遲啲都要揾個 management 嗰度傾下，喺嗰邊搞翻個 pop up。我搞3次，我打算搞3次，睇下嗰個情況同埋人流。我諗相信會成績好好嘅，即係但係我又怕話唔夠費，唔夠貨賣嘅，你知道啦，唔夠貨賣。依家入貨又基於 tariff 嘅問題又十分之貴，即係你一加咗價就影響咗啲人對即係嗰個即係喺嗰個 demand curve 咧十分之 elastic，即係個 sensitivity 好高啊，咁咧就。問題最主要就係唔夠貨賣，就算我懟晒我屋企所有嗰啲貨，都唔知撐唔撐到3日咁樣。所以咧，你問我做雜誌訪問啦，做封面有冇效咧？十分之有效，但係你唔能夠做一次就得㗎，你一個 serious 咁樣去做咁樣啊！我都做咗1年先至見效，1年淨係雜誌訪問都唔知使咗幾多錢。即係但係真係有效㗎喎。即係呢啲唔在乎你係唔係 viral 嘅喎，即係總會收到啲效，即係你就係要做，同埋要揼錢咯。即係嗰啲寫嘢嘅人咧就十分之掂嘅。我做過咁多間，唔理嗰啲有名冇名，你冇名嗰啲變成有名都得㗎，係咪先？即係嗰啲寫嘢嗰啲又寫得十分之好㗎喎，即係冇得彈啊，連我都覺得。即係點解要被炒同被 lay off 啊？即係真係受呢個經濟嘅影響。如果講個人嘅本事嘅話，我覺得佢哋係應該要被留翻嗰班嚟。即係又講開又講啦，我喺 Facebook 度咧就 Facebook Watch 度咧就點名嗰個男人，即係佢用字咧都幾精妙嘅，你知道嘛？即係佢有呢個用字嘅 talent。我諗佢都係文化界嗰邊出嚟，即係或者係做開 journalist 嗰啲，即係可能冇嘢做啦嘛。咁我就留言同佢講話，你有 talent 用，即係個 word choice 啊，即係你有 talent 喎。跟住同佢講，呢個人最特別咧，就可以將呢個 tragedy 講到變成一個 comedy 嘅。
即係呢啲係佢十分之獨特嘅才華嚟嘅喎。你唔好話才華唔重要，係十分之重要嘅。即係啲 DNA 嘅嘢咧係可遇不可求，唔係你想你就學到嘅，你知道嘛？即係有神來之筆咁樣樣咯，即係我就同某一個投資者講，你覺唔覺得你即係講咧？其實咧佢啱，即係幫佢做嘢，尤其是喺呢個咁多怨氣嘅社會入邊咧，你真係需要有呢啲咁嘅人咧去幫你舒緩一下個緊張嘅關係咁樣樣。希望不過我諗佢會揾到份工嘅。即係我就中意做，即係如果你問我咧，我除咗 keep 翻原有嘅職業之外咧，我咧就會即係做翻 headhunter 啦，因為我中意做 matchmaking 啊嘛，你知嘛？即係唔係男女關係嘅，你男女關係可能都做埋，即係我中意做 matchmaking 嘅，即係譬如嗰間公司揾人，然後我介紹邊個咁啊，揾嗰個人去 interview 啊咁樣樣。咁而另外咧就係我會做 PR 咯，開展多個 PR，因為我覺得我幾啱做 PR 嘅都，即係我今年以嚟我都係做 PR，我冇好少賣，好少響 social media 或者乜嘢去賣自己嗰啲嘢，我都係做 PR。但係原來做 PR 就可以揾到好多生意翻嚟嘅喎，即係自動咁啊，就有人幫你買嘢咁樣樣。所以我覺得做下 improve image 嘅嘢，或者推廣下 image 嘅嘢，其實都係幾好嘅。即係有時唔使話，因為如果你賣嘢咧，依家啲人已經受緊，你仲成日同佢講話要買嘢買你啲嘢，好頭痛同埋好反感㗎，你知道嘛？即係就算佢可能有需要，都可以幫咗第二間買，所以你不如 promote 下自己嘅 image 咁樣，提醒佢你做緊啲乜嘢嘢，你有啲乜嘢嘢，咁 instead of 你即係 sell 一件 product 話叫佢去買咁樣樣，即係呢啲就更實惠，同埋喺依家咁嘅環境入邊咧就更相得益彰咯。咁我仲有啲乜嘢嘢啊？好多嘢啊！屋企即係阿 Miro 嗰度咧，我又有哇做乜鬼？呢個咧我都係減價嗰陣時候，連埋嗰個佢有嗰個 light therapy 嗰塊板送埋嘅，即係我買嗰陣時成700幾蚊呢個。咁仲有啲中藥粉咁啊，愛嚟敷面啊，有玫瑰花粉啊，乜粉蜜粉都有，即係咁咯。如果你叫我推介咧，即係奧斯丁咧就 allergy 就十分之嚴重，我絕對推介我依隻產品，但係我可能冇得出啦。依隻 chest rub 叫做 breath easy，即係呢個 chest rub 咧，你搽咗之後咧，依個，你搽咗之後，即係搽嘅位置好重要嘅喎，即係你要搽依度啦，依度啦，即係等你自己可以聞啊，你知道嘛？咁咧你聞1-2分鐘咧就會停咗嗰個 allergy。但係佢最唔好咧就係只係 temporary 幫到你，就唔可以斷咗條尾。你要斷咗條尾咧，就有另外嘅做法。即係講下治療嗰度啊，咁咧我最近咧接咗個 ADHD 嘅嚟做咁，然後我發覺原來有 ADHD 嘅人咧，只係單做 counseling 或者係 psychotherapy 咧係唔足夠，因為佢身體上面會有一啲異常嘅情況咧，你一定要釋放咗佢出嚟，或者係 replenish 一啲嘢入去，即係就算單食藥都係唔夠。即係我就覺得咧，醫生咧就應該要識得下呢啲嘢，你唔係開咗藥就得㗎，你知道嘛？你開咗藥之後，
你要知道仲爭啲乜嘢嘢，你去輔助或者同佢哋講可以做啲乜咁樣樣。你話嗰啲某個研究話乜乜乜，你可以做啲乜，睇過某啲研究咪得咯。即係如果唔係嘅話，佢哋睇下又唔會睇你。有啲父母就直頭覺得有 ADHD 咪證明你嘅細路係 more creative 咯，但係佢 more creative 咧可以係因為 information 而造成嘅 more creative 嘅，即係 ADHD 可以係天生嘅，亦都係可以係一種後天出現嘅嘢。即係問題係你點樣做咗？即係我處理嗰個個案咧。我淨係睇咗佢，淨係睇咗我一次。我叫佢翻去做 self care，即係包括 improve 佢嘅瞓覺，self care 同埋即係嗰啲我俾咗個 self care 嗰啲嘢俾佢咁樣，即係哎呀，佢只係需要睇我一次就基本上 get rid 曬所有嗰啲 symptoms 啦喎。即係我而家開始，我下次要同佢講，佢要同個醫生講話係咪要減 dosage。我覺得開始佢嗰隻藥加埋我嗰啲嘢，令佢好似處於一個較 sedative 嘅情況。即係嗰啲藥可能要減 dosage，你知道嘛？即係你醫生一個做晒咪好咯。即係而家醫生又做我又做咁樣就好鬼死煩噶嘛。即係咧，如果嚟醫生咧，即係如果我講一啲 case 嗰啲咧，你可以參考一下嘅。即係因為我嘅 case 咧，根本上我係揀嗰啲比較有 general applicability 嘅嚟到講嘅，所以一大部分人都係出現呢啲情況。即係 exceptional 嗰啲冇得講 exceptional 嗰啲可能已經係另外一種病嚟嘅。即係你覺得 ADHD 其實佢係另外一種病。咁所以即係醫生真係要識下呢啲嘢，唔識唔得嘅。我覺得你最好就一個做晒，咁你個客人就唔會變心去揾咗第二個啊嘛，你知道嘛？如果咪你睇下依家政府減咗 Medicare，好似聽聞，好似唔知邊個話其實都有減到 Medicare，呢度減嗰度減嗰度減。又減 food stamps，連食嘢都有問題嘅話，佢哋更唔會睇醫生啦。咁醫生嘅收入就大減噶咯喎，係咪先？咁你唯一就係你個客係一條龍咁樣做晒所有嘅嘢，咁你咪唔憂。就算佢哋少咗客人都唔緊要，因為佢多咗嗰個幫襯你嘅服務啊嘛 ，items 啊。即係所以呢樣嘢咧，即係做醫生咧一定要識呢啲嘢先得㗎，唔識唔得㗎，真係。即係尤其是依家咁嘅情況，既然你少咗人嚟睇醫生嘅話，你唯有係加嗰啲項目嘅啫，係咪先？即係我覺得我而家講緊嗰啲係有需要嗰啲嘅，即係好似我佢做個食藥會產生某啲問題嘅話，即係唔食藥都有啲問題，有 thyroid 嗰啲問題。咁你點樣去處理嘅？你仲要有啲咩產品？即係如果佢要買，咪俾佢喺嗰啲當場買咯。你另外 set up 一個 section 咁樣，係咪先？請嗰啲專業人士嗰啲咁，或者 train 嗰啲你嗰啲 receptionist 啊，定係唔知咩 medical assistant 嗰啲咁，一齊嚟咁啊，咁就得咯，大家都 happy 係咪先？咁今日咧就講到呢度啦，咁遲啲再同大家分享啦。